各位晚上好啊！我哋一語一天空開咪啦，我係 Vicky，呢位就係一元啦。大家好，我係一元。我哋兩位老友記坐低陪你傾下偈。我哋唔講咩大道理，專講下啲民生小事，加翻兩碟輕鬆命理，聽完就得噶啦。我哋今晚第3集咯，我哋講下我哋嘅童年回憶嘅集體遊戲啊！好啊，咁不如Vicky 你又介紹下我哋我哋首先講翻啦，咁我哋就係屬於上個世紀嘅都叫60後嘅人啦。咁我哋嗰陣時嘅兒時嘅遊戲呢，就肯定同而家嘅小朋友玩嘅呢有好大嘅唔同啊！咁不如 Vicky 你啊講下你印象中嘅童年遊戲係有啲咩玩呢？好啊！其實就關乎我哋60年代、70年代個背景啦。咁我哋嗰陣時有兄弟姊妹比較多，同埋咧就可以出去玩嘅。咁就所以就同好多街坊鄰里啊啲小朋友就玩啲集體遊戲嘅。咁我哋集體遊戲就通常咧就有譬如話跳橡筋啦、橡筋繩啊，咁又有啲麻鷹捉雞仔啊、跳飛機啊。拍公仔紙，同有啲揾啲竹籤去散開去挑嘅，咁就當然呢啲之外都仲有好多啦。咁我哋慢慢講啦。咁點解就會講集體遊戲呢？因為我發覺而家啲通常都係一人家庭啊，好多時都係得一個細路仔。冇錯，佢哋呢就冇集體遊戲，就冇大家互相合作啊，互相嗰啲朋友嗰啲情感呢，其實就由自細培養㗎，譬如合作啊各方面。咁我哋以前啲集體遊戲點解呢？就可以譬如話玩落去就形成我哋將來嗰個人際關係咧會更加好啦。係啦，咁就我挑幾樣我哋啲集體遊戲俾大家回憶下。好啊，咁我哋一樣一樣咁慢慢去回顧下。好啊，就講跳飛機先啦。跳飛機其實就好簡單。就我哋揾個粉筆啊，白色嗰啲粉筆，我估而家都好難揾㗎啦。而家學生上課都唔用黑板㗎啦，所以粉筆真係好難揾。係啊，咁就喺地下就轉到邊度有大空地咁就畫啦，畫到好似有啲好似個飛機咁啊，好似咩咁，呢啲係自由創作啦。咁啊差又好，咩事好，大家行幾多步，咁啊邊個到最快到終點咁就贏㗎啦。咁嗰陣時都幾有趣㗎。冇錯啦，跳飛機呢，咁其中一個我哋覺得好玩嘅地方呢，就係無論係男仔女仔呢，都可以一齊玩嘅嚇。咁就唔同有啲遊戲咧係專門男仔玩啦，譬如攞住支斗槍周圍射啊，又唔似有啲遊戲係專門係女仔玩嘅多啦，譬如係煮飯仔啊、洋娃娃呢啲啦。咁跳飛機咧，印象中我哋都經常玩嘅，咁所以咧呢個童年回憶嘅集體遊戲咧，我都係非常之有感受。咁Vicky 仲有冇其他嘅集體遊戲可以回顧下？當然有啦。不過呢個呢，其實而家就而家玩呢啲啊，肯定俾人話㗎啦，就係耍盲雞啦。耍盲雞嗰陣時，我哋揾架空地或者揾個大屋呢，大家綁住一個人啦，邊個猜輸啊邊個做，咁就四圍去捉人啦。呢個諗翻起以前都幾好笑㗎。耍盲雞咧，咁而家就應該唔玩得㗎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兒時嘅時候咧，玩耍盲雞咧，耐唔時咧都有啲鄰舍咧係女仔嘅都親埋一齊玩嘅。咁嗰陣時，我哋嗰個對於男女之間咧嗰個性別嘅差異意識咧就唔大嘅。咁所以頭先好似阿 Vicky 講，你綁住隻眼跟住去捉人或者去揾你嗰個目標，咁有陣時有啲肢體嘅接觸嘅，咁而家就肯定俾人嗌非禮啦，唔使問就。真係。咁譬如話仲有啦，跳橡筋繩啦，跳橡筋繩就係一個好便宜嘅遊戲。咁啲橡筋穿埋就一條橡筋，咁大家有幾種玩法㗎，一個人跳又得，兩個人跳又得，大家睇下邊個跳得高啊，成啊。咁講真，呢啲玩得多啊，個人都會高啲嘅。
跳橡筋繩咧，咁我其中有一個幾深刻嘅一個朋友仔啦，或者個鄰居啦，佢跳橡筋繩嘅方法咧，其實都幾獨開一面嘅。咁因為咧橡筋繩我印象中咧就係由一個比較低嘅高度咧就慢慢升嘅，由腰啊開始一路升上去啊心口啊，跟住膊頭啊耳仔啊咁。咁呢個其實呢一個嘅鄰居咧，佢個我印象中啊，當時個身形就好矮細嘅，我自己都係矮細嘅啦，佢仲矮細過我。咁佢點樣去跳到耳仔咧？咁即係其實咁都得難嘅。咁後尾咧，我估計佢都係喺外面睇翻嚟嘅啫。原來佢用一招咧，就係咧打關鬥。咁即係咧，就喺佢橡筋繩嘅左邊咧，就打到去右邊。咁由於你個手咧係當時係接咗落地面啊，咁變咗你個腳咧個高度咧就一定係過個耳仔嘅。咁所以呢一個嘅創新嘅跳橡筋繩嘅方法咧，咁當時好多小朋友咧睇完之後咧都模仿嘅。咁亦都係我哋兒時嘅其中一個有趣嘅回憶咯。哦，依個又幾得意嘅喎！仲有我最記得以前通常我哋譬如話燒嘢食又好啊，咩都好就玩幾樣嘢，就係一係就拋手巾啦，一係就估領袖。而家諗翻起我都唔記得點玩咯。嗱，拋手巾我哋都玩過嘅，咁但係好多時咧，我印象中咧就係學校體育課嘅時候咧，攞個豆袋咧嚟到玩嘅，咁就自己屋村下面嘅所謂鄰居咧就少玩呢一樣嘢，咁反而咧我哋鄰居玩其中一樣嘢咧，咁我哋叫做猜皇帝。咁啊，反而有得玩嘅嚇，咁咧就成班小朋友咧就排隊，咁其實係冇咩玩嘅，真係包剪揼嚟嘅啫。咁但係竟然咧可以玩到一個下晝啊！咁所以我哋諗下，原來我哋兒時嘅時候咧，嗰種遊戲嘅滿足咧，其實係好容易可以攞到嘅。同唔同意啊，Vicky？係啊，同意，同埋好簡單。我哋追求嗰啲好簡單嘅玩法啊、玩意啊，咁其實就會加上創意嘅喎。譬如就講你猜皇帝嚟講啦，以前原來咧猜皇帝之餘咧，仲有左右手喺度嘅，你唔係咁容易同皇帝猜到嘅。冇錯啦，咁我印象中咧有兩個左右手嘅，總言之咧就係你要猜到咧第一個你要贏咗佢一盤，而第二個咧你要連續贏佢兩盤，而第三個去到皇帝咧你要贏咗三盤，你先至叫做順利通過嘅。咁都係嗰句啦，簡單但係襟玩咯。係啊，同埋其實嚟講都好多時，而家啲嘢啊真係，不過近依排大家都要小心啲啦。咁依個遊戲就叫做紅綠燈啦。嗰陣時玩紅綠燈啊，大家都好似點穴咁。一擰轉變就係大家停好晒，但係而家大家過馬路都要小心啲啊！冇錯啊，嗱，因為最近咧，尤其是我哋睇翻一啲嘅新聞信息咧，咁應該香港警方咧都對於違例過馬路咧係比較叫做睇得緊嘅。咁我自己亦都有啲同事咧就真係唔知走神啦，定係睇唔到啦。咁就係衝紅燈啦，所謂嘅嚇，咁咧就後尾都好，咁啊嗰個據聞係嗰個警察叔叔咧，就見到佢嘅態度非常之有禮啊，加上係求情又鞠躬啦，咁就姑且就抄咗佢啲資料之後咧，就放咗佢一馬。咁但係咧就都係嗰句啦，呢個咧就非常之自己要小心啦。咁因為如果真係照正嚟做嘅話咧，我印象中好似係我唔記得咗係1000蚊定1500蚊嘅定額罰款嚟㗎，咁所以年近歲晚就無謂破呢啲財啦。咁啊係啊，你同事朋友都算真係好彩啦。咁我同埋我諗翻起我哋以前咧好多遊戲，其實所用嘅用具都好簡單㗎喎。譬如好似拍公仔紙咁啊，當然啦，你就可以喺街邊2-3毫紙就買張再剪細啲啊！如果你冇錢嘅話，咪自己製咯。
嗱，拍公仔紙咧，我記得我哋兒時嘅時候，真係2毫紙一大張跟住剪嘅。咁但係後尾咧就家長就唔係好想俾我哋玩，因為咧原來咧就係拍公仔紙嘅嗰個遊戲裏面咧帶少少咧就係叫做賭博成分嘅。因為你拍到張公仔紙反轉嘅話咧，你就可以攞到對方嗰張公仔紙。咁我哋左鄰右里咧，就啲家長咧就為咗，哎呀唔好因為呢張公仔紙咧打交啊，咁你不如唔好玩啊，玩第二樣啦咁樣樣。咁其實我玩嘅公仔紙就唔多嘅，即係都係好短時間嘅啫嚇。咁啊係啊，不過同埋咧都好多有其他益智嘅，尤其譬如好似捉棋咁啊，波子棋啦、跳飛機棋啦，仲有好多鬥獸棋啦。其實每樣棋其實都考你個智慧性㗎喎。冇錯，嗱呢啲我哋我印象中啦，兒時候買呢啲飛行棋啊、鬥獸棋咧，好似係唔知4毫紙定5毫紙嘅啫。咁但係你無論帶翻學校又好，或者係同屋村啲朋友仔玩都好咧，咁坐埋一堆咧，咁就可以玩幾個鐘頭㗎啦。哇！咁啊，都係大家已經可以消磨翻一段時間咯。當然啦，有好多危險嘅嘢就真係而家唔好玩啦。譬如斗槍、水槍啊嗰啲，哇！而家射親人啊，真係唔同以前咁簡單啦。道個歉就冇事啊，分分鐘啲家長投訴你啊，投訴你都唔知拉你都唔理定啊。我哋嗰陣時可能屋村裏面咧大部分嘅家長咧都係忙於生計啦。咁其實我哋放學翻屋企咧，喺樓上樓下咧跑動咧，咁基本上你只要唔係玩到咧流血啊、撞親啊，其實啲家長咧冇乜精力去理你。咁況且你都要做功課啦。咁所以咧，我哋嗰個遊戲嗰個種類咧就多好多嘅。咁有陣時真係我哋叫做跑起上嚟咧，叫磨薑啦，即係個膝頭哥或者腳咧就擦損咗咧。呢啲家長見到攞啲碘酒搽一搽，下次唔好咁曳咁就算數啦。我諗而家啱啊，因為而家咧，阿 Ricky 講得啱，就係啲家長嘅小朋友咧，大部分咧都係一個起。甚至乎係好少2個添啊！新一代咁變咗個資源方面咧，就係萬千寵愛在一身。你話如果唔小心喺個遊戲裏面有啲咩肢體碰撞咧，我諗個後果就真係可大可小。咦，咁啊係啊！不過咁啊，其實啲好多集體遊戲都係多不勝數啊。但大家不妨咧，如果有啲咩特別啲想講嘅或者成嘅，我哋下次咧就再同大家講啦。咁但係嚟講，集體遊戲同我哋你嘅玄學啊，一元師傅又好似完全都唔拉更嘅喎。嗱，集體遊戲咧，咁其中有一個嘅頭先阿 Vicky 你講過咧，我試一試愛嚟係解説下啦，就係跳飛機啦。跳飛機咧，頭先阿 Vicky 你講咗啦。我哋就喺地下畫嘅，咁有啲話飛機啦，有啲係成個圓形啦，有啲係子彈咁啦。咁其實咧，裡面咧就係包含咗一組數字嘅，係由1去到9，1去到9。咁1去到9又代表乜嘢咧？咁嗱，1去到9咧就係話，我哋喺玄學裡面咧，其中嘅一個學科咧就叫做風水。咁風水裏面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咧都會應用到，我哋會畫到嗱，而家就少畫啦，而家都有啲軟件啦。但係我記得當年我哋學嘅時候咧，都係用手畫嘅啫。咁手畫啲乜嘢咧？我哋自己咧就叫做或者師傅教落咧，呢個叫9宮格。咁9宮格咧就正正係咧由1去到9呢9個數字。咁當然啦，呢9個數字裏面有好多嘅所謂嘅哲理啦，咁我喺呢度就唔詳細講啦。咁簡單講咧，就係話我哋有9宮格裏面咧就藏住由1至到9個數字嘅。咁呢1至到9個數字咧，亦都組成咗我哋風水嘅一個其中知識點啦，就叫做後天八卦。通常我哋形容咧就係先天八卦咧，我哋叫做體。
身體個體，而後天八卦咧就用係應用嘅用，咁絕對係有相關聯嘅地方嘅。咁簡單啲講啦，咁我就嘗試用2個數字啦，去演活一下呢個後天八卦裡面其中2個卦。好啊。咁我就用一個1同一個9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嗱，咁我哋首先咧就係我哋講咗個9先啦。咁知唔知點解會講9先咧，Ricky？ 9先啊！嗱，我又講下啦。9其實就最後尾嘅，即係以唔計嚟講，9係一個最大嘅數目啊。咁嚟講，我覺得9嚟講應該都係一個特別嘅數字啦。會唔會咧？嗱，好啦，咁我就嘗試解説下啦。嗱，我哋從1去到9。Micky 都講得啱啦，從1去到9嚟講，9係最大一個數字。但係當9呢個數字用完之後，咁我哋就翻返轉頭係用1嘅啦。咁意味住咩咧？意味住咧，大地萬物咧本身係有一個循環不息嘅哲學喺度嘅。咁點解我要講9先咧？因為目前我哋全個世界，我哋行緊嘅下元9運，分開叫做天運、地運同埋人運。而天運咧裏面就正正係包含咗我哋講緊嘅一個3元9運。3元9運每一個運係掌管20年嘅天時。咁目前而家香港全世界都好，都係行緊下元9運。咁下元9運係咩卦咧？下元9運就係屬於離卦。離卦。離卦，我哋喺當時學習嘅時候有個口訣嘅咁咧就係叫離中虛啊。咩叫離中虛咧？就係我哋卦有3爻咁3爻裏面嘅離卦咧就係上面係陽卦，中間係陰卦，下面亦都係陽卦。咁即係2個陽卦，中間一個陰卦，我哋叫離卦，離中虛。離卦係代表咩咧？離卦係代表火。咁如果用個方位或者方向嚟講咧，南方。南方。而季節方面咧係屬於夏季。咁每一個卦象佢所管嘅五行、方位同埋季節都唔同，甚至乎再講遠少少，佢嘅顏色亦都係唔同。離卦最簡單啦，火、紅色、紫色。咁呢個就好容易去記得。離卦係屬於陽明，陽明之火。咁所以咧，從個身體內腑去睇咧，係屬於心臟，亦都會牽涉到我哋嘅眼睛。咁所以呢一個我哋話如果個人嗰個火氣重，咁都對於嗰個心臟咧嘅保養咧係要多加注視㗎。咁有冇嘢阿 Ricky 你覺得喺個離卦裏面你有嘢想問啊？有啊，譬如再講翻你個9運嚟講啦，究竟9運嚟講對邊啲行業啊、邊啲人嚟講係比較好咧？嗱，每一元管3運，下元正式嚟講咧就係7、8、9運嘅。咁對邊一啲嘅行業會好啲咧？咁最簡單啦，亦都係最潮流，係好多時都聽人講嘅咧，就係 YouTuber 啊、平台自媒體嘅網紅啊，呢啲咧就最多，亦都係最蓬勃嘅一個時間。甚至乎我哋見到有一啲明星咧幫人去帶貨啊，喺嗰個平台度，呢個亦都係屬於離卦裡面嘅一個卦象嚟㗎。咁
正如我哋啦，而家開 YouTube channel 啦，咁其實亦都係離卦應咗離卦裏面我哋可以做嘅工作。其實係喎，以前都冇諗過呢樣嘢。冇錯啊！嗱，咁我哋第二個大家探討嘅咧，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九講完之後咧，就講一。咁點解我隨住九講一咧，唔講二咧？因為你係一元咯，咁梗係由一開始啦。唔係呢個係食字啫嚇。咁我頭先講咗啦，三元九運，當下元九運行完之後，咁我哋咧就會翻轉頭行上元一運。咁呢個係一個周而復始嘅不斷循環嚟嘅嚇。咁但係講緊嚟緊20年後嘅上元一運，同對上嗰個上元一運係咪都係一樣呢？答案肯定話俾你知係唔係嘅，因為三元九運每一個循環就係180年。咁我哋點可能話20年後嘅社會環境同160年前嘅社會環境係一樣呢？講緊160年前，最簡單講啦，香港可能係一個漁村。係啊。咁但係20年後嘅香港應該係一個非常發達嘅城市。咁由於呢一個社會環境或者叫地運呢轉變咗，咁所以整體嚟講呢都係唔一樣嘅。嗱，咁我頭先就冇講啦，咁而家我都可以再描述多少少。下元九運呢係由2024年2月4號，我冇記錯啊，應該係2月4號，因為係計立春嘅嚇。咁去到2043年，如果2月4號立春嘅話咧，就去到2043年嘅2月3號，就完咗我哋呢一段時間呢一個嘅三元九運。咁一運係咩嚟嘅咧？一運就同九運咧個屬性咧就啱啱相反。一運咧我哋叫坎卦，坎。咁口訣咧就係坎中滿，同離卦啱相反。坎卦咧三爻，上爻係陰，中爻係陽，下爻係陰。咦？咪啱啱調轉？冇錯啦，同離卦啱啱調轉嘅嚇。咁好明顯啦。既然阿 Vicky 話啱啱調轉，其實啱相反啦，咁所以喺坐向方面咧，離卦係代表南方，即係坎卦係代表北方。係喎。坎卦係屬水，水係一個流動嘅我哋叫液體啦。咁我都再重複一次就係話，之前我印象中提過嘅，喺老子嘅《道德經》第8章裏面，亦都講過上善若水呢4個字。上善若水係乜嘢意思呢？就係話水呢一種東西，佢善於滋養萬物，但係佢唔同萬物相爭，所以《道德經》裏面就係話上善若水，水善利萬物而不爭。仲有喎，水嘅好處喺邊度啊？處眾人之所惡，即係話水係總係願意停留喺眾人都唔喜歡嘅地方，譬如低洼嘅地方啦、沼澤啦。你世人唔中意呢啲地方，水係唔介意嘅，係好謙卑留喺呢個地方。所以《道德經》第8章最收尾嗰4個字形容水就係話顧己於道，即係話因此水係被形容為最接近道嘅境界。咁咧呢一個亦都正解釋咗從9到1呢個水佢本身嘅特性。咁我講過啦，咁就係五行屬於水，而方位係屬於北方。季節方面，冬天。冬天顏色
就係黑色、深藍色，嗯，就係咁樣樣。哦咁從水裏面咧，我哋一個學到一個哲理咧，就係話人生嚟講咧，好多嘢，我哋應該順勢而為之。嗯嚇！但係呢個順勢而為之並不表示話喂，我和光同塵，明明唔啱嘅嘢我都話啱，呢個係兩樣唔同嘅概念嚟嘅。同唔同意啊，Vicky？同意啊！真係呢個真係幾有用喎。係啊，咁呢個嗱，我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我就喺呢度咧就係簡單啦，用我哋兒時嘅遊戲啦，同一個好我哋學風水嘅人士嚟講咧，點樣去同風水一啲嘅元素掛鈎？最後補充一句，起水嘅朋友咧，喺水嚟講係可以或者係適合係做一啲幕僚性嘅工作，幕後策劃者，甚至乎一啲心理輔導嘅專家，都係水嘅特性嚟嘅。明白咁譬如話不過時間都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想聽埋其他嗰啲，就留意我哋以後嘅節目啦。我哋會抽時間將我哋嘅一啲講嘅主題，用一個比較輕鬆嘅命理形式，嘗試同大家去分享。咁都係啦，如果大家覺得有邊一啲嘅課題係想聽嘅話呢，可以透過留言 WhatsApp 都可以。好啊，咁就今日就差唔多啦。好啦，各位朋友，拜拜。拜拜。